仙界眾仙為普救世人，替王母娘娘修煉濟世明珠，有意福澤凡間。魔域眾妖得悉此事，天魔自恃法力高強，竟直闖仙界奪取濟世明珠，更以童男童女修煉魔法，為禍人間。自此之後，神與魔遂展開連番惡鬥。呢位姑娘唔好阻住我哋啊！我哋趕時間噶。你哋唔使驚，我嚟打救你哋嘅。打救我哋？真嘅？我哋有得救啦！我哋有得救啦！呢位靚女貴姓啊？我就係王母娘娘智爹堂嘅性感尤物，兼且係智勇雙全、身手不凡、貌若天仙，仙界最具前途、最具潛質嘅仙女藍采和啦。架勢唔架勢啊？點啊？我就係劉家村最精靈、最活潑、最後一個處女啊！出嚟批爆你個頭啊！嗱，你冇行埋嚟啊！好厲害噶，知唔知啊？不過我塊嘢唔見啦，出嚟嗰塊啦！
諗辦法啦，斌哥。你嗰塊嘢行過我嗰塊喎。仲使你講咩？使得喎，定格嘅。等我嚟。係南草，死老妖啊！踢我啊嗱你。小心啊！踢我嚟。好玩啊！斌哥，你都瀨嘢啊！早知我一早用呢塊鏡嚟對付你啦！哇，好彩啫！攞翻嚟啦！睇住啊！哎呀，走咗啦，咁點算啊？好講，你學藝未精就試住落嚟凡間搞事。哎呀，我落嚟幫你咋？你嗰6粒濟世明珠俾人撻咗，唔係我幫你啊！你唔知點算？你幫我？如果我頭先唔係及時現身啊，你渣都冇啦！你塊鏡幾省鏡噶喎？喂，借你玩下啦！係，你玩你自己好快啦！我塊冇你咁行啊嘛！借嚟啊！美人照鏡，仙女散花，玉石俱焚。喂，有冇爛到啊？冇事啊，斌哥。冇玩啊！塊嘢瀨嘢喎，藍彩喎，賠翻你嗰塊俾我。咁點啊？仲有一個自殺就係王母娘娘嘅大壽啦，我哋仲未揾到嗰6粒人無橫財不富嘅濟世明珠啊！錯，係人以後睇忠信。我都中咗一個字啊！你唔記得先計1日係凡間1年咩？咁就係，仲有1個月。錯，咁啊冇錯。你都唔夠天魔打，俾9個月你都冇用啦，係咪咁話？所以咧，我哋就落嚟凡間咧，四圍咁蒲，周圍咁急，希望我揾到啲有仙緣嘅人幫手咧，阿姑妹。又出笨招啦，斌哥。兩位姑娘，下次行街街小心踩到蕉皮。斌招果然堅挺啊！斌哥等埋。斌哥，乜嗰2條姣婆有仙緣咩？唉，人哋咁俾面，又點可以令人失望呢？你俾翻個仔我！而家錢就俾翻你啦！呢個衰人啊！哇，乜嘢世界啊？如果唔快啲揾翻嗰6粒濟世明珠，等王母娘娘福澤凡間，人世間以後就永無寧日噶啦。賣肉壯母，九母慘被17名大漢輪奸患惡疾而死，望母親入土為安，感恩不盡，願以肥美狗肉為補，連狗都唔放過。冇陰功啊，冇陰功啊！買啦買啦，買得大啊，贏得大啊！係啊！一鋪未食過唔得，嚟！嚟，香，呢隻太香啦，你哋就快香啦。呢度唔知邊個香啫，爽啲手啊！咁耐都有㗎。到我啦！1萬，哎呀，碰，我碰，你真係要捧，大勢氣啊嘛，你真係要捧，碰咯！你做乜嘢？打龍通啊？話碰要碰啊！你撲咩啊？想話我撲街？唔係話你撲街，話碰要碰，碰啊！話碰要碰喎，屌！大勢氣幾時輪到你啊？碰！講，
哇咁3張，哇加6張萬子，再上嚟9張，跟住15張。喂，冇用就打啦，做咩啫？留嚟送飯啊？加萬子啊，呢檔你唔係啊嘛？驚成咁？唔搏啦，唔搏啦。張 Sir 啊，嚇？唔係研究下啫，研究下啫。你打錯牌啦！你識咩啊？打嗰隻啱噶啦。13腰嘛。喂，輪到你啦，爽手啲好唔好？知唔知啊？我牌啦。13腰，好嘢！咩嚟㗎13腰嘛，你話13腰嘅？你兩個夾埋嚟出老千？唔係啊，我哋唔夾埋都出千噶啦，出千唔一定要夾埋噶嘛，係咪啊？係咩啊？出千已經唔啱噶啦，仲要拖人落水，走開！喂，唔係咁冇嘢係嘛？老味啊！咪住咩啊？打還打，千祈唔好打我塊面，我仲要靠佢溝女啊！以後唔好俾我見到你啊！我如果咁嘅樣，以後你仲認得我咩？望咩啊望？你靚仔得過我啊？乜嘢啊？啊，企埋一邊啦！我養住你個契弟，咁樣算兄弟一鑊，冇義氣喎！喂，你邊位嚟啊？我望中嚟咯！啊，看中你？哇，乜靚仔咁多噶喂啊？我而家好靚仔咩？溝唔溝死女啊？你驚啲女溝你嗰個咧？喂，唔好講咁多啦，我而家好肚餓，搵嘢食啦！我食咗咯你食咗？喎。係啊，你食咩啊？食奶咯。食奶？快啲食啦，乖啊！哇！唔係咁樣係嘛？唔係你話點啊？嚇？就咁樣要食啊？你企喺度梗唔得，要控個頭埋噶嘛？唔係難為情啊？就算難為情都係佢啫係嘛？咁咪喂喂，嚇？你過到要恭敬啲同人哋講，生意興隆，橫財就手咁先得噶噃。哦，喂喂，俾啲誠意，你話我真係好肚餓，可唔可以俾啲奶我食啊？咁先得噶噃。哦喂，唔好咁狼啊，啜兩啖好啦，啜兩啖我點得飽啊？用口咬實唔放，為之一啖。唉，禽獸啊！咬實唔放為之一啖啊！我冇你咁衰啊！求其啜兩啖塞下個嘴就算啦。快啲人哋收檔啦！哦，師奶，生意興隆，橫財就手。師奶，我叫漢中嚟啊，好肚餓啊！俾隻咬住兩啖啊！咩話？我唔會咬住唔放噶。嗱，你如果呢隻唔得閒，我就煮呢隻，求佢煮兩啖，執下個嘴嘅啫嚇。哎呀，講咩你？做乜打人喎？人人都係咁煮噶啦。講咩啫？嗱，即係話佢咬住唔放，食餐飽都得咯。家陣我煮兩啖，執下個嘴都唔得，唔公平。大細超，你黐線㗎！喂，大細超，估唔到你光天化日之下調起良家貨，你嘅行為做得出嘅。喂，你叫我嘅我叫佢攞呢支嘢啜嗰啲豆奶啫嘛。嚇？佢走啦，走啦。喺邊度？喺邊度？邊個要啜我老婆對奶？哇！唔係啊嘛，咁大對奶都有嘅。就係佢想啜我啲奶啦！你要啜奶啊？冇啊！哇！你唔使震，唔使震，我唔食，我唔敢食，我打死都唔食啊！幾人大隻攞出手唔死種喎！而家我哋周身冇個先，邊有錢去食飯啊？有錢通街都有，睇你識唔識執啫。邊度有得執啊？嗰度咪有咯。喂，咁都唔係執喎，咁係搶喎。你過到去扯跌佢袋跌落地，我過去執。哦。喂，點解唔係你過到去扯你個袋跌落地，然後等佢執咧？你咁樣衰，執都執輸嘅人啊嘛。咁點解你話我靚仔？你一個執輸嘅靚仔啊嘛。快啲過去添啊，數手啊。哦。平啲得唔得啊，老5細？分錢啊！誒，10個咪平2錢係啊，100個咪平2兩。係啊，你要幾多個啊？俾半個我唔該。雲吉嘅，等陣啊！誒，做咩你？行街咯。你執住我袋行街嘅咩？係啊，佢教我嘅。喂，你仲想屈我？
我同你唔係好熟嘅啫嘛，我邊有啲咁靚仔嘅朋友啊？喂，斌哥，有人搶嘢，知住。契弟啊，正官我正契弟嘅，喂，做咩正官我？擺低唔屬於你哋嘅嘢，就放你哋一條生路。一言為定，你嚟得到。喂，契弟，大佬啊！你仲坐喺度？使唔使係咁跟住啊？你兩隻咬得切。死啊！哇！小嘢，我走大啊！哎呀！做咩啊？做大戲係嘛？唔係喎，似傻嘅多喎。傻嘅氣節咯，唔知唔關我哋事啊！走啦！好。你做得冇啊！喂，唔係。白太，死火！啊，唔關我事。呢啲咬唔爛嘅。不過點解今唔着底環出街啊？涼爽啊！哦，真係開房。你點知㗎？走啦！好啦，嚟啦，各位，係啦，好啦，到步啦，各位，係，嗱，行快啲啦，係，停喺呢度啦，請落嚟啦，係一個，歡迎下，係啦，3個、4個、5個、6個、7個、8個、9個、10個。大家埋嚟嗱，今晚咧我哋就喺呢間鼎鼎大名嘅龍門客棧嗰度投宿啦，好嘛？哎呀，啲賤格啊你！打我啊！做咩同點解你做乜鬼啫？算啦，入去啦。乜你咁勞先埋嚟㗎？衰鬼阻住啊嘛，邊又唔同人一齊喎。有啲好嘅男人，往往都有愛人嘅啫。哎呀，嚟啦！咁耐都冇嘢食。啊，我芒果佬咧，我都好肚餓啦。我腰果佬咧，水飯，我叫咩名？你個漿果佬嘛，咁都唔記得。我漿果佬咧。喂，咁多嘢講啊，肚餓，開飯未啊？快啦，好快啊！各位，我哋龍門客棧嘅老闆娘親自接待大家。仲冇賤格！我一睇你個淫樣啊，就知你諗埋啲淫嘢噶啦。飲茶。飲茶，唔重手得㗎，客嚟㗎嘛，陰公有冇打親你啊？你做咩唔望我啫？你有乜好睇啫？哦，咁即係話我醜樣啦。你以為你好靚咩？係人憎，最憎人話我醜樣噶啦。咁人哋真係唔中意女仔㗎嘛？有得罪各位嘅地方，請多多包涵。小女子何仙姑一定會令大家賓至如歸嘅。今日我哋為大家準備咗嘅係本店最出名嘅楊枝甘露，係水嚟嘅，同埋龍門大包，縮嘅。請大家慢慢享用啦。睇住，大家唔准食，有冇搞錯？報名嗰陣時又話1日3餐9大簋，而家俾啲咁嘅嘢我哋食，當你乞衣啊！俾面，唔好搞事好冇？咩啊？一於冇面俾。等我俾你啦！其實啲包都唔係好差啫，你哋仲有咩唔滿意啊？如果佢會靚仔有咪有啦。正
邊位有意見？冇咗，快啲食啦！嗱，有班你睇噶啦，仲唔醒目？食啊食啊！好啦，早睡早起身體好，大家入房休息啦喎。好啊。嘿，太陽都仲未落山，咁就冇得玩噶啦。係啊，大把嘢玩啦！你哋幾個麻甩佬又係任你哋玩喎。快啲入嚟啦！快啲嚟啦！你仲唔入去？入去做咩？休息啊嘛。唔係一間房住4個人啊唔係，一間房住晒你咁多個嘛。有冇搞錯啊？唔入去啊？唔入，打死唔入噶！咁多位係咪又有咩唔滿意呢？點啊？都係表姐你好嘢。我係你表妹啊！啊，係表妹啊。開工。點解呢7部電影醫冇用嘅？啲人仲喺入面行嚟行去嘅。係，表哥，等我嚟啊！真係得喎！粗嘢嚟嘅啫，開工啦！女人好咩？喂，仲企喺度？啊，做嘢吓。哇，發達啦！哇，好靚啊！咁樣好咩？嚟啊！喂，快啲啦，得未呀？就得啦，搞掂啦！你睇下係咪咁？好嘛？兩位客官喺度住宿係嘛？我哋要一間房。好啊，唔係2間至啱。我哋得翻1間房啫喎。咁有冇2張床啊？有啊，幫我燒咗佢，唔該。一間房得1張床㗎咋？好啊，好啊，好啊，好啊。請。我哋想食啲嘢先。好好啊，阿牛，幫兩位客官寫啲嘢。得啦，兩位客官揾啲咩食咧？豉椒河咧，啲牛肉多啲喎，好啊啲，豉椒多啲，好啊啲油，唔好落咁多啊，啲油唔好太熟喎。啲河粉唔好咁粗啊。好啊，豉椒牛河碟。喂，小二啊，沖水啊！啊，得啊！喂，唔使做咩？係咯。喂，你想錄死人啊？喂，係咪有料到咧？嗯，嗰條友會唔會有仙緣啊？有先年會有記認啊嘛，係佢哋身上面會有特別嘅胎記㗎，周圍長你衫嚟睇啊？到時自然會喺我哋面前出現㗎啦。唔知上身定下身呢？飲茶啦。阿媽，攞茶落啦。我咁遲咯。啊，弊啦你，食啲嘢先啦。坐啊。兩位客官食啲咩啊？老老實實，咩啊有冇點我先？哎，我曹國球做人咁耐未放過人流料啊！你咪唔信我先，你唔信我行街啊？誒，坐低啊！唔好玩我啊！我鐵拐你當咗咁多年差，未必係玩過噶。哦，你想破奇我立大功啊嘛？梗係啦嚟啊！冇問題，帶咗嚟啦。好喺嗰邊。切，啲肉鴨粗嘢嚟，咩肉鴨啊？翡翠嚟㗎，仲有禮物送添。係我老母啊！唔使啦，你慳飯啊！咩啊？
阿媽食乳鴿啊！冇啦，食乳鴿先啦。乳鴿咁貴啊！我孝順啊嘛。咁好嚟。阿媽，我幫你剝骨咧。阿仔啊！吓？唔使啦，阿仔。要嘅，我孝順啊嘛。阿媽知你孝順啊。我剝緊骨啦，啲骨好硬啊。阿仔啊，阿仔，唔使啦。阿仔啊，咁都得。阿仔啊，唔使啊，阿媽知你孝順啊。煮教係咁辛苦噶啦。阿媽，啲骨咁難剝，我哋唔好食落好唔好啊？小姨，咩嚟噶？燒燒火鍋。拎過嚟。哦。阿媽，我叫咗火鍋啊，我哋打邊爐啊，好唔好啊？嚟。好啊。阿仔啊，點解咁熱嘅？阿媽，打邊爐係咁熱噶，忍住先啦。熱唔好食噶嘛，係咪？唔食得唔得啊？阿仔啊，做咩燒我隻手啊？好痛啊！係啊。邊個？邊個偷襲我？係邊個？唔得嘅，啊，有辦法。阿媽，洗手啦！阿媽，嚟洗手啊！唔使啦，唔得啊！你手污糟啊！乾淨唔使啦。唔係咧，食嘢要洗手噶。哎呀！媽，乜你咁論盡噶？唔洗都冇用咯。嚟，你先洗手啊！仔啊，腰骨好痛啊！痛都要洗手噶嘛，食完嘢要洗手嘛。點解會咁啊？你洗乾淨，再洗過啊！仲要洗？喂，唉，你唔得噶啦！喂，行街！喂，等下先，咁現實得嘅，唔信睇斷手攞唔到。喂，做咩啊？好放手咯！我都忍得你耐，連老母都斬，你仲係人嚟嘅？我斬老母關差事啊！輪都輪到我啦啩！好啦，唔好再踩啦，踩實晒啦你。啊，你踩人咁耐，踩得最叻係呢次。你讚我啊？多謝多謝。係咪冇錢找數俾人丙啊？嗱，阿媽俾隻肉鴨你，攞去找數啦。阿仔啊，冇錢又唔出聲。唉，醫翻都嘥藥費啦。呢位姑娘今晚發夢，一定會夢到我。你呢條支整佬，我睇你今晚點夢為？如果我做到佢口裏邊嘅一隻豬鴨，我都死而無憾咯。我嘅白馬王子出現啦！睇下，連你條女都嗒我糖啊！乜咁鹹嘅？有冇人可以話俾我知，到底發生咩事啊？吓，剛才發生少少誤會，打爛晒啲嘢，入我數。入邊個數都冇所謂，既然係小事，不如請大家上房休息啊！請。係啦，斌哥上房瞓啦，好多嘢講，嚟啦！客官啊，你開咗房未？
你個仔哎呀，簡直係欲火焚身，情難自禁，簡直想3點盡路啊！呢鋪位啊，斌哥你仲唔嚟？我真係瞓唔着噶。哎呀，我失眠啊，斌哥你快嚟瞓啦，辛苦啊，數綿羊俾我聽啊，快啲瞓啦，斌哥，嚟啊，快啲啦，快啲啦。嚟啦，借名啦你。做咩嚟啊，斌哥？一陣你就知噶啦。哦，知啦，你嗌嗌，好，等我陪你唱翻首歌先，哈哈，誰人逼我，我欲我，喂，你搏咩啊？咪搏咩咯，早晚面對開幕。你搏咩你嘅事，我不嬲都潔身自愛嘅。係，梁山伯與祝英台都係咁瞓噶啦，早唞啦吓。哼！話知你啊，夾咩都飲晒佢，隔條河都幫你飲埋佢。哇，好近我都要頂噶啦，頂埋呢碗先唔係唔正事啊！咦，有啲暈添，真係好暈啊！死啦，冧啦！早知你有呢一着噶啦，啲水落咗催眠粉嘅，你自己糊飽佢啦。做個球，做個球，做個球。喂，喂，你喺做咩啊？唉，我哋撈線人噶嘛，周圍踩線，係咪要小心啲啊？哦，係啊。做事人係咁啊，做個王似個我啊！誒，過嚟啊，坐低先傾嘅。又搵我做咩嘢啫你？唉，淨係打爛咗，雖然唔好值錢，但係你老人家粗粗地收咗佢啊！講啲你俾我聽啊！佢半年未抱過我噶，再唔抱我啦，我燉冬菇噶啦！呢啲咁嘅濕碎嘢，留翻你收到水飲啦吓！幫忙啦，我收翻幾兩幾頭俾你啦！幫忙收埋佢啦！係咁易，幫忙收咗佢，唔該你啊！哇，可以掂到佢就好咯！曹生，你想聽邊個啊？吓，咁你應承我噶咯？唔該晒你啊！曹生，你有冇病啊？嘿，思春病啦！吓，你思嗰個野春，你唔好呢個嘢嗰個嘢喎，你講嘢嚴肅啲得唔得噶？啊，對唔住，對唔住。喂，佢有咩咁好啊？哎呀，你又冇試過，你點知佢唔好咧？梗係未試過啦，我都唔興呢家嘢噶嘛。吓！乜你唔興呢家嘢㗎？係咯。哎呀，咁你係損失大啦！你話如果我同佢一齊幾咁好咧，佢可以滿足到我兩個傾埋一齊，如魚得水，欲仙欲死㗎嘛！哎呀，不如咁啦，我搵個機會安排你哋，你交我，我交你，如魚得水，亂交24。不過咁，你要爆啲料俾我聽喎。嚇，就憑你？冇錯，就憑我。好，君子一言，快埋一邊。兩邊。冇問題，兩邊。兩邊。嗱，就呢度啦。喂，黑媽媽，好怕黑喎。做呢啲嘢嘅黑媽媽噶啦，唔通張得傑彩咩？嗱嗱聲就去搞掂佢啦。係我心啊噏咁跳啊！咁咪啱咯，有冇了件件心事啊嘛？我幫你撳住。好兄弟啊！
喂，搞掂未啊？哎呀，都未除衫，使乜除衫啊？除褲咪得咯。除褲嗰啲唔係水乳交融啦，嗰啲叫屙鼠鼠啫喎，都唔識嘢嘅。喂，咩環境啊？嘿，咩環境關你咩事啫？阻住晒，唔要你喺度啊！命都唔長啊！等你好耐，而家啲禮，唔好做啦，乖啦，唔好嘈啊！同你玩啦，好玩啦！哇，真係咁攞命！玩啦！我中意你笑，唔中意你叫。喂，你想玩成咩？你搞成我咁，做鬼都唔會放過你。吓？唔通玩死咗？嘈我狗！哎呀，仆街啦，瀨嘢啊！喂，哎呀，夢遊啦，夠鐘夢遊啦吓，去吹簫啦，去吹簫啦。喂，唔係樹吹啦，出去吹啊，尿急啊！嚟，唔該，出去啦，出去。斌哥你嚟咗啦，斌哥，等咗你好耐嘅咧，話你咁俾啊，住攬翻嚟。咩啫？冇啊！冇。果然不出我所料，我一早就覺得你有古怪㗎啦。你想點啊？卿本佳人，奈何作賊呢？吓，我做咩關你咩事啊？最好就當乜都睇唔到，得咩？哼，唔到你話唔得。哇，好殘雞喎！唔好逼我從來唔打女人。啊！以你一個女流之輩，有咁好個功夫，都算難得咯。成樣，你唔講埋啲廢話，仲難得啊！你雖然點咗我穴道，不過以我個內力，不出一個時辰，我就可以用我個功力打開我個穴道。到時睇下你仲點樣手指篤篤。哦，但係你啲朋友已經落晒密室咯，唔使半個時辰就有人嚟救我睇你點死啊！哼，哇，好功備啊！救命啊！喂，救命啊！你唔使嘥氣啦，佢夢遊病發作，自己都唔知道自己做緊乜，幫你唔到嘅。哇，好壓啊！佢攞住個尿壺做咩啊？施肥啩？哎呀！喂！冇錯啊！
你哋一定係我琴晚施完肥，突然間長出嚟嘅樹人啦。啊！等我俾多啲肥你，等你快高長大先。唔係啊，唔係啊，大家啦，大家啦，係佢啦。你咁矮，一定係缺少營養啦。我俾多啲你。係淋佢啦，淋晒落佢度啦。係我啊，淋佢啊。好醜啊！你都有份。冇啦。啱啦，肥佢啦。喂，咁多人睇住，喂，唔好啦啩？冇得屙。咁臭嘅，又拎到咩嚟啊？屎嚟噶！我今次淋屎啊？唔係，係開飯。吓？咦？阿爹、娘親，你兩個點解喺度噶？啊，大家都肚餓啦，我餵你兩個食啊！喂，娘親先啦。唔係啊，娘親唔肚餓，餵阿爹食先啦。餵佢啊！餵佢啊！我都唔肚餓，你餵佢食先啦。喂，阿爹食咗啦。食咗飯都可以當宵夜噶嘛？衰仔，阿爺都唔認得。吓？阿爺食餸唔食飯噶嘛？快啲餵阿嫲啦，阿嫲肚餓啊！死仔啊！你明知阿爺唔食飯，阿嫲唔敢食噶嘛？你唔怕嫲俾阿爺炳啊？你快餵佢食啦！兩個都唔使爭，一齊食。嗱，食咩啫？點解唔要我啊？咦，表哥，你嚟得啱啦，開飯。想辦法過嚟幫我解條鐵鏈先啊！你講嘢咩？我而家就同佢講嘢。睬你生臭狐啊！頭先嗰個乸型係生臭狐，快諗辦法睇點走啊！諗到啊！貴姓啊你？喂，你又夠貴姓啊？吓！喂，你個貴唔貴姓啊？嗱嗱聲解條繩，幫你解條鐵鏈啦！你唔好嗱嗱聲解條鐵鏈，然後過嚟同我哋解條繩。快啲啊！嘅咩？你睇唔到我哋成隻臘鴨咁啊？你快啲諗下計把啦！咁啊係話，快啲啦！我哋解係呢邊，係啊呢邊啦，喂，係喂呢邊啊，快啲啦！呢邊有人嚟啊！喂，啱啦，我哋啱講起你啊，咧佢啊，佢話好掛住你啊！喂，唔好爆響口啊！咩爆響口啫？人少少怕咩？認咗佢咯！你即刻口得啊！你冇好死噶！唉，我都知噶啦，你同我講過唔好出聲啊嘛！一對相愛嘅戀人啊，如果死咗對方都唔知愛自己嘅，你話幾慘啊？係咪啊？我唔會俾你死，我平安咁臭，你係咪吔過屎咧？捉佢啊！捉佢吧！咁臭，我嚟冤死啊！你殺死我！你殺死我啦！攞頭捉暈佢啊！咁臭，點捉啊？捉佢啊！捉佢！捉佢啊！臭到我死啊！唔作啊，大家死嘅咋？你作啊！我作都梗係作啦，咁遠點作？作啊！作死都仆街！作啊！你要講作邊個啫吓？作你嘅死人頭啊！咩話？死人頭！得啦，搞掂咗啦！快啲啊！攞鎖匙啊！嗱聲啦！攞鎖匙啊！快啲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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嚟呢邊啊！係。喂，我點喺度㗎？喂，我點喺度㗎吓？你醒㗎係嘛？哎呀，弊啦，夢遊病發作。剛才我冇做啲失禮人嘅嘢嘛吓？唉，你做過啲咩我唔計較啦。呢個賊婆點咗我穴道，快啲幫我解開啦！你呢個淫賊啊！佢想侮辱我啊！解我穴道先啊！聽我講啊，快幫我解開先啦！佢想侮辱我啊！真嘅咧！咪做！你哋一人講個理由出嚟，我認為只得解一個，我就解一個啦。我講先。向公子啊，其實我好仰慕你噶，我晚晚發夢都夢到同你親熱，我哋嘴對嘴，我哋脷搭脷，我哋個腿亦互相交流，頂唔順啊！直情可以解渴啊！你太肉麻，太核突啦！你冇嘢嘛？唉，我受到刺激，大到衝開我穴道啊！哇，好嘢喎！你頭先中咗個賊婆計啦！豈有此理！要斬要殺，隨便你哋啦！好，一於俾你試下先奸後殺嘅滋味。啊，唔好啊，咪住先。我啊！佢雖然係抵死，不過要問清楚佢身世先得噶。大家有着數噶，唔好理，總之問清楚先得嘛。你聽我講啦。你為咗佢打我，我明嘅。
我自己一個人去吹簫。哎呀，右邊啦，即係你嘅左邊啦。係。嗱，聽住啊，家姐我哋向左轉，你就向右轉，大家面對面，睇下面唔面線嚇嚟。得咩你啊？咩係你啊？嘿，只能口啊！我夠想落，綁埋一嚿點行開啫，真係啊！快啲啦，有咩留翻瞻仰遺容先講啦。係，嚟。哎呀，乜你係女人嚟㗎？乜你係男人嚟㗎？失禮。細個。哇，乜咁離奇啊？你得個男定女做嘢啊？係嗱聲啊，快啲啦，嗱聲啊！用口含住佢啦，用條力捲佢，捲住佢，一住攤咗啊！喂，快擔鎖匙啦！定啲嚟，擔咗企起身，擔啦！喂，忍住啊，得唔得？忍住啊，死都唔好放啊！你死都要忍住，臭得好鬼死啊！老虎都唔好放啊！你啫嘛，未聞過咩？斌哥咧嚇！斌哥，我哋成班人俾人捉咗，你掛咗喺度溝女。唔使咁勞氣，我而家了解何仙姑開黑店係為勢所逼嘅。哎呀，佢講你就信㗎啦！咁你哋好多個好多咩？你哋兩個周圍撞騙無惡不作，你係為咗領賞立功，連老母都殺。你啊仲戇居，都唔知為乜就出賣朋友啦。你哋話啦，你哋有咩資格批評人哋咧？係啊，我係男人嚟噶嘛，你估我想基㗎嚇？喂，咁時勢唔好嘛，我夠想做老實人咯，點知做笨實人？所以我哋就明白，我哋就嚟打救你哋咯。喂，聽講打就打咗，救就未救喎。只要我哋揾到6個有仙緣嘅人對付天魔，揾翻嗰6粒濟世明珠，交俾王母娘娘福澤凡間，咁就天下太平噶啦。揾6個人啫嘛，我幫你揾啦。去邊度揾啊？應該就出現咗噶啦，不過可惜未有緣相見啫。咁嗰6個係點樣樣噶嚇？係咪都係男人嚟㗎？靚唔靚㗎？每人身上有特別嘅胎記嘅。胎記呢個算唔算係啊？係喎，人啊，係啦。喂，我都有㗎，睇睇啦。咦，我又有喎。嚇，我都有啊。筍，哎呀，我都有㗎，你睇下。係。哇！好大隻字喎！唉，太好啦，只要揾落個忠字嘅人齊啦。我淨係得個心字咋，咁即係冇我份啫。撲街啊！冇我叫紅中嘅成出。邊個排比咁曳啊？你個中指有埋？喂，唔係咁都算係嘛？算㗎啦，算㗎嗬。咁都得？咩唔得啊？呢啲就叫做仙緣啦。有仙緣有咩用啊？可唔可以做神仙啊？冇錯啦，咁就可以做神仙啦。做神仙有咩好處啫？有冇而家咁快活先？俗語都話快活過神仙啊嘛。切，又要食齋，又冇女人乜嘢，有咩咁快活得㗎？係啊。咪咪嘈！喂，嗱，你口聲話自己係神仙，有咩證明啊？係啊，有料嘅就整啲嚟睇下。喂，你不如變啲黃金出嚟，又或者幫就華師姑啲衫褲係啊，你哋把口咁賤啊，信唔信俾雷劈啊嗱？我就信啦。哎呀，嚟料啦！嗱，噏三噏四啊，俾雷劈死你哋啊！切，閃亮嘢嚇到我哋啊！嚇鬼咩？雷神劈死佢哋！使命俾我！冇事喎。邊位啊？你係邊位啊？對唔住，我頭先劈錯咗，而家再劈過。冇啊！我哋信啦，千祈唔好啊！求你啊！冇，我哋乜都信啦。真係信啊嘛，你哋。有咩着數先？仲講着數，有版俾你睇嘛？想電死咩？信。咁你咧？信。我今次嘅犧牲都冇白費。哎呀，
啊？結婚啊？咁夜發生咩事啊？唉，天魔要我哋獻出3個童男，3個童女，如果唔係就剷平我哋條村。為咗全村人嘅安危，我哋逼不得已，咪唯有將啲仔女交俾佢咯。唉，係咪有人可以咁惡啊？你聽唔到咩？話嗰個唔係人，係魔，仲係天魔添。我就唔信我哋唔可以對付佢啦。佢係妖怪，我哋係血肉之軀，點同佢鬥啊？啱啦，佢咁講未就冇道理嘅吓，可唔？喂，女人型，聽講人同魔冇得鬥噶噃。唔係喎，我哋有仙緣喎，唔知會好啲啦嗬？係啊。放心啦，只要大家齊心合力，乜嘢魔都可以對付到嘅。係咩？你放心翻去先啦，我哋一定會幫你哋剷除天魔噶。真嘅？咁我哋等你哋好消息咯。我哋唔會令你哋失望噶。多謝各位英雄，多謝各位英雄。嗱，而家你哋有仙印護身，天魔咧就唔可以傷害你哋嘅。不過記住喎，天魔隨時會幻化人形，我哋千祈要小心，唔好俾任何事情離間我哋嘅感情。我哋唔能夠團結一致，就唔可以打敗天魔噶啦，知冇？冇錯。要小心啲啊！冇睇有腳腳毛咩？咁呢隻咩嚟㗎？啊！你啲人你咪走啊！你啲人你咁就想走㗎啦？咁你仲想點啊？我全身都俾你暈晒啦，真係啊！哇，咁早搞啲咁嘢啊？佢非禮我啊！佢裝我沖涼啊！摸我隻腳啊！咁蝕底嘅嘢你都做？唔係啊，佢轉㗎，我沖咗涼，佢突然間剝晒衫跳落嚟喎，咁我咪揾隻手上。我大夫睇下佢啦，你。邊人啊？喂，俾人非禮啫係嘛？你都有着數㗎。俾你摸唔同啲嘛？喂，真㗎？嚟咯。好喂。你幫我報咗仇先啦。好，一言為定。不過而家睇個扮先都得啩？而家啊？好啦。唔得啊，咁點啊？好扮。做咩啊？你有病喎？你有病啊？已經病到唔知道自己病啦嘛？啊，玩嘢嘛？望咩啊？你下邊個啷啷將會變四方形。你下邊個啷啷將會變三角形啊！你唔信我同你打賭5兩銀。賭咩啊？賭你變三角形啊？賭你一炷香嘅時間，你個啷啷將會變四方形。我賭你半炷香嘅時間，你啷啷將會變三角形。你真係唔信我嘛？唔信？5兩銀，一炷香時間。一炷香5兩，晒你。喂，睇多次。睇你條啊！冇事。喂，睇住啊！搞錯啊！邊有上行路唔帶眼，真係。咦？做咩你？抹點啊！一定要抹啊嘛！咁啊，走你！喂，大佬，你等我燒埋支香先抹地得唔得啊？打下你啊！啊！哎呀！喂，係頂得住，咪住，走啊！哎呀，穩陣啦，咁先。冇事。吓？心難測啦，我怕人對我不利。啊？對你嗰度不利？哎呀，好出奇咩？
會咬人噶嘛。咁唔係幾好啊嘛？冇咩？誒？咩聲啊？咩聲啊？好似咁怪嘅。係咪好怪唔係我啊！冇變，冇變。喂，使乜咁緊張啫？咩啊？如果真係變咗四方嘅話咧，我照住我抽你先呢。你有咩？少少咁多啦。少少我唔愛，爛我啊！唔該。贏咗。韓雙子咩啊？你輸咗啦，攞5兩銀嚟。輸咩啊？我而家仲係圓揼嘅，冇變到四方啊！冇理由，一定已經變咗四方。你唔信你自己睇啦。嗱，乜咁㗎？得粒嘅，你唔好理啦，總之係圓咪得咯，俾錢嚟。啊抵輸喎，5兩銀俾你嘅。我都話佢肯當眾除褲㗎啦，20兩。抵得喎。仲剩執15兩，老友。喂，我再同你賭多5兩銀，我將佢變長俾你睇啊！你傻㗎？我哋飲茶。喂，我真係得喎，我正話真係試過咯喎，好長好長好長喎！喂，4兩啊，賭4兩啊！我都話我條橋得㗎啦，係嘛？嗱，我氹得你咁開心，咁呢餐應該係啊。你睇啊，飲茶先，飲茶先。唉，過隔離我哋不如。咪咁心急啦，都係俾你睇咯。飲茶飲茶，得啦。哎呀，喂，行住！你同我講嘢啊？啊，你撞到人都唔講聲對唔住，而家我媽生我出嚟俾你撞嘅咩？你真係同我講嘢啊？啊！你識震波，我唔識震波啊！震俾你睇。我喂，發牌錯啊！大隻嘅你噶嘛？撞我嘛？撞我都唔講聲。大夫話佢麻風病絕症，跟住就死㗎啦，走就腳唔該你啊！講啦嘛。對唔住，嗱，講咗對唔住啦，講咗啦。係咯，啊！坐低啦，咁多嘢講。呢啲咁嘅人啊，唔帶佢唔得嘅。我話你自己唔知驚係真。哎呀，使乜驚啫？有仙人護身，邊個咁喐我啊？喂，仙人唔係咁用㗎，仙人只係令到天魔驚我哋㗎咋。如果佢頭先佢喐我，綁我唔住。梗係啦，你死過翻生啦。唔係嘛？講呢啲嘢唔好咁大聲啦。仲有啊。哇！你越講越得人驚喎。喂，你兩個講清楚啲得唔得啊？好清楚㗎啦。喂！哇！係啦。喂！我真係完全一句聽唔到喎。哎呀，都叫你唔好咁大聲㗎啦！佢頭先話嗰個仙人啊，係要嚟相認嘅咋。如果遇到天魔咧，我哋一樣死梗。叫你唔好咁大聲咯。埋單啦！嗱，呢句就得啦。成為2006啊！嗱，多謝。走啦。喂，講翻我哋得啦，都話俾你睇咯，你唔係搞啦。對唔住，真係大過我嘅。你
得一塊腹肌可以交打。咁多阿婆嘅？阿婆賽跑啊！哇，唔得啊！阿婆都好好氣喎。哎呀，阿婆獎錢。阿婆，咩事咪走啊？做咩啊？阿婆，你嗰陣搶人錢喎！我冇搶錢啊！冇，我搶我俾你啦！我仲唔認啊？係佬啊！你轉過嚟咪個俾我啊！阿婆嚟嘅咋，使乜咁重手啫？阿婆點會搶錢啊？唔係啊，錢就唔係阿婆啦嘛！阿婆嚟嘅啫，你都識？喂！阿婆啊！你個打個窿度喂！哎呀，家伙！哎呀，呢次打錯人啦！咁點啊？救人啦！咁衰你，唔好意思啊，唔好意思啊，頂錯你啊！行啦！阿婆，起身食藥啦。見點啊，你阿婆吓？好翻啲啦。一日都係自己衰衝動咯，唔關你事嘅，都係佢哋話天魔嚟，累到我哋幾廿歲人仲要通街走。呢個天魔，我一定要對付佢。阿婆你放心啊，你心腸又好，身材又好，邊個娶到你真係有福氣啦。可惜啊，冇人識欣賞啦。男人中意啲女人打扮噶嘛，你打扮下咁咪得咯。開講都有話，花容月貌，女人打扮到好似花咁嬌豔啊，男人實中意噶。真嘅？係啊，冇呃你嘅，快啲去打扮下，見你嘅心上人啦。阿婆你快啲瞓先啊，我出去扮靚。阿婆話我靚喎。請教，大家研究下噶嘛。係，咁就快啲啦。人哋話做女人好幸福噶。我仲係女仔嚟噶。我好想做你嘅女人啊！好，咪咁心急啦。呢，人哋話做男人好傷身噶，唔知係唔係呢吓？哎呀！為咗你，斷幾年命都制咯。我會心痛噶喎。但係我心唔會痛噃。唔係咧，人哋話啲山邊酒咧好補身噶，想唔想試啲啫？但係我話我唔需要喎。嚟，你唔需要，但係我好需要，好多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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既然你整咗咯，咁咪唔係嘥咧。咁我攞俾你咯。快啲。你今次仲鬼打鬼？做咩？倒尿啊？關你咩事啊？哇，咁多尿膏嘅，真係醜死鬼啊！爭啲俾佢見到我何仙姑倒尿添，倒入個程度先得。喂，心急死人啊！哎呀，做咩事啊？你唔怕俾人見到咩？我就係怕俾人見到先倒咗落去。果然係極品啊！唔係啊嘛？多謝你啊！多謝我？
我唔會辜負你一番心意嘅，我會逐啲咁樣飲，直至飲完佢為止。冇啊，我諗住倒咗佢噶。倒咗佢咁大嘥？係啊。不過明白你心情，當時你未遇到心上人啊嘛，喺咁悲傷無望、咁孤獨嘅環境之下，梗係諗住倒咗佢啦。不過而家唔同，你遇到我噃。你真係可以幫我搞掂佢？就憑你呢句說話，我決定一飲而盡。喂，你唔係啊嘛，咁都飲得落口？雖然啲味道係怪怪地，但係我決定飲就一定飲嘅，好味道。料嚟喎。咩話？妙。妙？好妙，嗰個妙啊？係我屙嘅尿啊！妙料。既然我飲咗你咁妙嘅料，我就有權教你做女人。喂，你唔好亂嚟喎！呢句說話應該我講先啱喎，你唔係亂嚟先，我點會咁做啊？仲扮嘢？打我！我竟然飲咗你咁妙嘅料，2點都露埋俾你睇啦，仲等咩啊？我實不相瞞同你講，我都係處。黐線！哎呀！我睇你仲可以點？禽獸停手！你叫邊個？跟我露2點嗰個。啊！神經！佢想侮辱我啊！關你咩事啫？咩話？唔關我事。你知唔知撈咩啊？既然關你事，即係唔關我事啦。咁我告辭，報返大晒。我就係大晒。喂，走啊！你死靚仔！你而家有着衫，我冇着衫，帶上嚟好唔公平噶噃，梗係你贏啦！你想點啊？大家鬥除晒啲衫，一齊打，咁先公平噶嘛，係咪先？除咩除？死你啊！除啊！嗱，睇下嗱，除啦！叫你除衫啊！除褲做咩啫？你死嘅！哎呀！哎呀！喂！唔好搞啲人命啦！哎呀！打交！點解打嘅？好睇啊！睇住！人哋話咪住啊，懵丙！係呢邊啊嘛！哎呀！唉，你知唔知你哋中晒天魔嘅圈套啊？圈套又關天魔事？啊？冇錯，天魔已經變咗我哋其中一個人，佢就想我哋自相殘殺。唔係我啊！話係我，大家都唔信啦，係唔係我啦，係咪你啊？你啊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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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知道唔係你哋，不過無論變成點都有破綻嘅。本來已經肉酸，會變得更肉酸。做咩事咁多人嘅，斌哥？就係佢，我咩啊？我咪至叻咧。佢就係天魔。你哋玩咩啊？我咁靚似天魔？做咩啊你哋？吓，喂，唔關我事喎，我清白喎，靚都有罪啊吓！喂，你搞清楚先好喎。唔關佢事嘅。佢唔係天魔。掹晒佢！真正嘅天魔係佢，真正嘅天魔係佢，係佢。你哋信我啦。玩啊！到底邊個真邊個假啊？係咯。你哋信我啦，佢先至係天魔。等我打到你現出原形啊！咪住，我知道邊個係天魔。喂，冇亂嚟啊！啊？斌哥，今日會着底橫啊？係，女童不嬲唔着底褲嘅咧。係喎。你有冇着底褲？今日有。係紅色嘅。我今日初步去沖涼，所以真正嘅天魔就係佢。擺陣，擺過啦。擺乜都冇用。俾命先！
你玩嘅，唔使理我哋。好急啊！得機會，得機會。黃師傅，有冇事嘛？冇事嘛？哎呀，操佢點啊？只要有冇事都唔關你事啊！我喺度照顧佢得啦，你同佢報仇啦！快啲啊！睇住佢！我哋都係唔好阻住佢休息，我哋走先。我等機會跟佢後邊啊嘛。咁啊係，機會嚟啦！機會嚟啦！你話噶嘛？我哋大難不死，可以結為夫婦，遠走高飛噶嘛？唔係咩？你死啦！你黐線嘅，咩大難不死啫？我即係話何仙姑佢咧，唔知會唔會出咗事啊？我叫你去打聽下，結為夫婦。佢就大鑊啦！嚇，佢受咗傷啊！受咩傷啊？重傷咯！嚇，係啊，重傷，流晒血啦，成口血咁嚟緊啊！你點知啊？好，小心啲啊！睇路啊嗱！哎呀，你點啊？坐低唞下。坐。你點啊？仙姑，你覺得點啊？佢受咗重傷啊！你個衰仔，有冇成日之例？喂，你有冇？我正係軍職嚟噶噃。唔好嘈啦，俾我講埋呢兩句我就斷氣噶啦。吓！我有個願望，希望你哋幫我達成。個呂洞賓同埋藍采和俾天魔捉咗。我本來想去救佢哋噶，但係我而家唔得噶啦，你哋應承我幫我救佢哋出嚟啦，好冇啊？你冇事噶，放心啦。係咯，你講嘢仲有文有路，你冇事唔會死嘅。你哋應承我啦，應承我。應承。真嘅。應承。你哋咧？應承，我應承，你唔好死啊！應承啊！應承啊！喊咩啊？應承啦！開心啲啊！哎呀，哎呀，師姑，哎呀，點啊？點啊？喂，點啊？你死咗啊！師姑，喂，師姑，喂，原來你喺度。哎呀，好啦好啦，今次人齊咯。哎呀，我師姑做咩啊？你躝咗去邊啫？死咗啦！吓？咁點啊？呂洞賓同我講過，只要集合晒我哋8個人嘅力量，就可以對抗天魔。為咗達成何仙姑嘅遺願，我哋要同心協力。喂，你哋點啊？去，見搵咗何仙姑，我點都去嘅。嚟啊，去唔去啊？去咯。咁你咧？我梗係去咯。你咧？我哋唔使望住我梗係唔去噶啦。你哋咪就見過天魔個魔樣咋？個魔樣真係好鬼得人驚噶，見佢真係隔夜飯勾埋出嚟嘅啫。好啦，你講咁多嘢即係點啫？即係話我屋企有緊要事，我唔得閒陪咁多位，咁多位唔使送啦，係咁啦吓。睇你唔起啦！講埋你屋企人啦，我阿媽係嘛？阿爸，乖啦。吓，
冇啦，而家1、2、3射得翻4件，唔齊人就即係冇得去啦，係咪咁講啊？梗係去啦！我哋啊！我哋雖然唔可以同年同月同日生，但係我哋可以同年同月同日死啊嘛！邊個咁得閒陪你死啫？我哋有得救啦咩？最緊要有希望，有希望就有力量。冇錯，我哋有力量，但係都等死啊嘛！唔可以放棄㗎。天魔積聚咗濟世明珠嘅光華，我哋身處呢個魔界就會直衝仙界，邪魔得道，咁就禍患無窮㗎啦！我哋兩個人力量可以做得到咩？我要感動佢哋，合力對抗天魔。佢哋會嚟？對你有信心。哎，斌哥，我哋有得救啦！喂，喺呢度啊，過嚟啊！大聲啊！漢中連何師姑咧，點解得4個人嘅？何師姑死咗啦，漢中嚟一早走佬啦！嚇，咁點啊？咁即係唔夠8個人，俾你行到啦，要陪你死啦今次。好咯，喂，原來何師姑仲未死㗎！你咪死咗嘅咩？我唔炸死你哋點會嚟啊？死啦！何師傅唔夠打添喎！你靜少少啦！哎呀！你哋咪咁快埋單啊嘛？都咁樣累死你，開埋啲衰嘢，為你死，我心甘命抵。你冇死啊！我成世人未做過好事，估唔到今次死得咁冧。何師姑，何師姑，你唔好死住啊！我哋仲未到房㗎。漢中嚟，我嚟救你哋！你咁遲出場，你唔可以死！快啲啦，快啲過嚟啦！你哋去！哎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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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哎！哇！想話我唔領你嘢啊，自己睇翻啊！死啊你！喂！我吉到天魔個囉柚啊！我吉到天魔個囉柚，你唔得吉我佢啊！哎呀！喂，點啊？世人都揾你笨，今次都對得你住。唔好死啊！你唔好死啊！你唔好死啊！我今年俾你揾笨啊！你唔好死啊！你唔好死啊！你翻身再揾我笨啦！張小佬，你唔好死啊！唔好死啊！張小佬，唔好死啊！等我嚟！點啊你？嚇點啊？彩虹冇乜要求，我淨係想你全身記住有我呢個公錢格嘅人。喂，你唔死得㗎！你一啲都唔賤格啊！喂！
會成咗先啊！係啊，都係喎。你哋就算成咗仙都冇用嘅，魔界之門已經打開咗，任氣就會直衝仙界，到時仙魔合一，所有啲嘢都係屬於我天魔噶啦！八仙出動，攻魔塔！辛苦晒啦，各位道友！而家王母娘娘攞翻嗰6粒濟世明珠，福澤凡間，從此人世間就得享太平啦。咁就可以成仙噶啦。係，雖然大家歷盡艱辛，你哋都重新做人，不過喺成仙之前呢，一定要經過一個考驗。咩考驗？咩考驗啊？係就係過海啦。我唔識游水嘅喎，咁即係唔受我玩。放心啦，過咗海就神仙啦嘛，你搏唔搏啊？搏，梗係搏啦。斌哥，你呢隻花艇幾時正喎？乜花艇啊？係中外聞名嘅動賓舟啊！哇，果然係勁舟，